咁你哋都有頭噶嘛？咁有頭點啊？就買頂帽嚟戴啦，知唔知道？知唔知道？有頭嘅人都要買頂帽，同埋知唔知一個人要買幾多頂啊？依家考下你哋，一個人要買幾多頂？我同你講，一個人咧要買3頂。點解咧？有2個説法嘅，傳說嚟嘅。第一個傳說咧就係一頂咧係攞嚟戴嘅，一頂咧係攞嚟儲嘅。咁另外一頂咧就係帶出街嘅。咁點解要咁做啊？當你帶出街嘅時候咧，當你如果見到你身邊嗰個人冇帽戴，即係好多嘢就係當你想要嘅時候先嚟冇咧，就好坎坷嘅。咁所以你要為你身邊嘅人着想，譬如你一個人帶住你出街，同你約你出街嗰個人佢冇喎，你有佢冇喎，咁啊唔好咯。所以你要俾你帶出嚟嗰陣俾佢，但係唔係叫你送俾佢，你買噶嘛，係咪？你買噶嘛，咁你唔好話就咁樣送俾人，你買得幾多頂？所以你係借俾佢啫。嗱，你借俾佢戴，當你哋嗰日嗰個約會結束咗之後，喺佢個頭嗰度攞翻走，咁你嗰頂帽咪可以用好多次咯，係咪啊？咁只要你個 followers 係多過320個人嘅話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多過320個人啦。即係你哋認識嘅朋友係多過320個啦。你每人戴一次都係講緊1蚊一次，1蚊喎，1蚊喎。你知唔知1蚊係咩概念啊？1蚊就係好多人都唔介意嘅概念。好啦，第二個傳說就係你點樣嚟到呢個世界？你哋點樣嚟到呢個世界？我開估啦，又好冇？爸爸媽媽、雙親啊，百行以孝為先。你點可以淨係得自己有，你嘅父母冇㗎？你咁樣係不孝，不孝有三，冇帽為大。你點可以淨係買頂帽畀自己啊？咁所以嗰兩頂係畀邊個？大家好清楚。好似飲醉咗酒亂講嘢，喂，係都唔奇啊！我呢度韓國嚟㗎嘛，我啱啱食燒肉，係飲咗杯酒。係啊，講得好清楚，有2個説法，睇下你 buy 邊個。如果你覺得2個説法都通嘅，我覺得你就算買5頂都唔過分。但係我唔係喺度 sell 緊頂帽嘛，我邊度係啲咁嘅人，真係黐線嘅，我都唔係啲咁嘅人。所以咧，買3頂得，知唔知啊？嗱，呢度900幾個人啊，900，我呢個 moment 睇到係961乘3係幾多？我呢個 live 已經唔使錢有得睇啊！我呢個 live 唔使錢喎，已經算係咁啊，係咪先？係咪啊？係咪啊？買啦，3頂，就咁啊！唔好講其他嘢，我哋唔好講其他嘢。